今日淨係講 headstand positive learning feedback。喺 positive learning feedback 之前咧，最重要 headstand 不要 create negative feedback。第一樣嘢唔好跳上車，我成日同學生講就係我哋 set 好咗個位啦，膝頭哥離開嘅時候咧，學生就會好急住將隻腳離開地下嘅，佢哋會跳上車，一跳嘅時候咧，好驚啊！一落膝頭哥跪咗落去咧，就係會 create negative learning feedback 啦。膝頭哥受咗傷，影響日常生活、行路，所有嘢都痛，其實會大大影響你下一次試 headstand 嘅信心嘅。咁所以唔好跳上車。先理解 headstand 呢一個動作先。我哋平時企喺度，腳去支撐身體嘅重量啦。好啦，headstand 調轉嘅時候，我哋靠呢一個支架。呢個支架點樣做得穩呢？第一，膊頭同耳仔距離要保持住嘅，一縮咧，所有嘢就變晒位噶啦。好啦，第二點咧，學生成日都會問我，咁我咪要好大力咯？咁樣其實唔係噶，你擺翻啱個位咧，身體就會自然幫你練力噶啦。咁我哋了解一下係咩事啦。好啦，我哋 set 好咗個位之後，第一步唔係將膝頭哥離開，係呼吸。吸氣感覺 rib cage 有一個 expansion 嘅，慢慢成個胸腔打開，而我胸腔咧會慢慢朝向窗邊，即係由太陽嗰邊嘅。好啦，喺下一個呼氣，收一收個肚臍，膝頭哥離開，喺呢度定住。會唔會我手臂已經好攰嘅咧？如果係的話，你就要喺呢度 hold 啦，因為我哋會慢慢當個 hip 越送向窗嘅時候咧。我哋需要呢一個嘅 muscle endurance 咧更加高嘅，你要慢慢一步一步練穩個力，咁先可以將個 hip 完全送過去嘅。好啦，我而家 fast forward 成件事啦。好啦，呼吸啦，離開啦，都 OK 喎。離開唔好即刻伸直腳，繼續諗住我個 rib 送向窗邊，去到某一個位咧，你會發覺你嘅腳咧慢慢可以行噶啦，西步行過去。直至到有一個位，佢會想離開。離開咗之後，繼續呼吸，慢慢調整，觀察到有一個位咧，會突然間驚嘅。呢個就係安全線啦。一定係單腳落嚟嘅，點解咧？因為雙腳落咧，佢個助力、佢個拉力好快嘅。你個 hip 啱啱送咗上去。然之後雙腳即刻抽翻落嚟咧，雙腳抽翻落嚟嘅時候咧，住咧一定又會變咗做膝頭哥會跪咗落地下嘅。OK， 單腳記住最緊要安全，係玩嘅咋，試下今日做唔做到嘅咋。OK， 好啦，下次見。